近排非常之火嘅，都大家講緊嘅4.0住宅啦。咁咧呢個紅水一品嘅樓盤咧，就係我哋嘅早期嘅呢個已經係達到4.0級別嘅呢個住宅樓盤啦。咁佢咧擁有4000平方嘅皇家級嘅呢個會所。仲有係我哋嘅石岐中心位置啦。呢個樓盤係非常之靚嘅。依家咧賣緊咧就係我哋嘅3棟同埋4棟單位啦。有咩戶型咧？就有我哋嘅97平方啦，到163個平方嘅呢個3房啦至4房單位啦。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去到我哋呢個皇家級嘅4000平方嘅會所去呢邊參觀下先。嚟到我哋嘅呢個下沉式嘅呢個會所啦。咁呢個會所咧，佢有成4000平方嘅一個皇家浴室嘅，呢個標準咧係非常之高嘅。咁咧入邊，咁我哋紅瑞一品咧全力打造中山首家深圳洲際會所啦，相同於頂級高端會所啦。建議獨立嘅健身啦、SPA啊、休閒啦、娛樂啊、書吧、文旅一體嘅創新社區空間啦，為咗俾業主享受咗更高嘅體驗啦。咁而家可以見到咧，就係我哋嘅文旅一體嘅創新社區空間啦。咁如果係買咗我哋紅水一品嘅業主咧，咁就可以享受我哋1年4000蚊嘅呢個免費會籍係送俾你嘅。咁咧我哋對外咧係12000蚊嘅。如果係買咗我哋呢個項目嘅業主咧，咁4000蚊嘅會籍就優惠咗好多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咁去到規劃緊嘅中山站啦，去翻我哋嘅香港西九龍站未來到非常之方便啦。咁1個零鐘頭咧就可以去到達啦。咁咧都可以通過我哋嘅深中通道接駁翠亨快線，去到我哋深圳前海啦、寶安機場呢邊啦，都係非常之方便，1個零鐘就到我哋嘅福田站啦。我哋周邊嘅大型商場啦，有 Coco City 啦、大信啦、山姆會員店啦、利和廣場呢啲。呢個話都係10零分鐘時間就可以到達啦，所以咧周邊嘅配套係非常之成熟嘅。我哋依家咧上到示範單位啦，咁我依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118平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啦，咁佢就係一個膠標嚟嘅。咁呢個陽台咧係有成6米咁闊㗎啦。咁呢個咧就相當於香港嘅1200幾尺單位啦，係望住呢個小區嘅園林啦，仲有我哋嘅4000平方嘅呢個會所呢邊啦，仲可以望到我哋樓下呢邊嘅一個山景啦。呢個景觀係非常之 OK 嘅。咁我哋依家咧首先要介紹咧就係我哋呢個交樓嘅標準啦。呢啲中央條啦，呢啲天花全部係做好晒啦。咁呢個廚房呢邊介紹翻，咁廚房嘅3件套啦、廚櫃啦，呢邊仲留翻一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嘅位置係留翻俾你嘅。呢邊咧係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啦。呢邊啲智能密碼鎖通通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呢豪宅嘅標配咧，當然呢啲裝甲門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我哋依家咧首先要介紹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嘅地方啦。咁依家介紹嘅咧就係我哋呢個衛生間嘅位置啦。呢邊咧係做咗一排嘅呢個鏡櫃啊，呢邊係做咗一個洗手台啦。呢位置係非常足嘅。呢邊話留翻一個位置咧，可以放翻我哋嘅淋浴嘅洗頭水啦。呢啲擺喺上邊係 OK 嘅。跟住我哋嚟到我哋休息區嘅第一間客房嘅位置啦。咁呢個客房咧，大約係7個平方啦。呢邊係一個飄台嘅位置。其實每間房佢都係做得非常之人性化，做得係非常之大嘅。跟住咧，我哋嚟到第二間客房呢邊啦。咁第二間客房呢邊咧，咁呢個就會覺得做翻一個書房咧，會更加好啲。呢個咧118平方嘅單位咧，咁佢做咗3間房嘅。咁嚟到我哋戲肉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啦。咁主人房呢邊係完全一啲遮擋都冇嘅，係望住我哋所以呢個景觀係好靚嘅。呢個主人房呢邊咧，就可以設翻一個衣櫃啊，兩邊係完全係足夠嘅。呢邊係一個衛生間啦。其實要講一講嘅，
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呢個衞生間。嗱，佢將個窗打開咗，咁你平時嘅話或者沖完涼啊咩咁打開咗呢個窗咧，佢就好通風嘅，所以要講一講。呢個咧就係118平方嘅一個交樓標準嘅戶型啦，平方咧就體現咗呢個交標嘅呢個戶型啦。咁我哋總結一下我哋嘅呢個紅穗一品嘅呢個樓盤啦。咁佢之前最高峰嗰陣時係賣到成2萬蚊一個平方嘅，咁而家咧先係12000蚊到14000蚊嘅呢個價錢啦，所以而家係非常之抵嘅。用而家最低嘅價錢咧，喺我哋中山呢邊買到一套豪宅嘅單位啦。咁呢個戶型又 OK 啊，交樓標準又 OK 啦，咁仲帶咗4000平方嘅呢個會所啦，喺成個中山嚟講都可以吊打好多樓盤啊。咁呢個紅穗一品咧，咁位置又靚，咁去到我哋嘅深圳咧，講緊都係只需要40零分鐘就可以去到啦。咁周邊咧無論你去到我哋星河 Coco City 啦、大信啦、中山市區呢啲咁樣嘅大型商場啦，咩利和廣場啦，講緊揸車都係10分鐘時間就可以到達啦。所以交通呢邊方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如果係近期咧，有朋友想話喺中山呢邊揾翻一套豪宅嘅，就將呢條視頻咧分享俾你朋友啦。合商呢邊咧咁佢價錢咁抵，但係咧而家仲送咗好多福利俾到大家啦，全屋嘅家私家電贈送俾你。咁咧而家嘅呢個會籍價值4000蚊嘅都係俾埋你啦所以咧而家嘅價錢係非常之抵買嘅咁咧今期嘅視頻咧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